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嚟我哋中山市區睇一個30萬可以住100方，而60萬可以住160方嘅一個單位啊，超級抵！而且呢個位置咧位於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一個位置。嗱，市區咧分為東南西北區嘅，而我哋今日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嘅南區啦。嗱，如果向北向走10分鐘咧，就去翻我哋嘅宣文西步行街啦。如果向東部走翻10分鐘咧，就係我哋嘅利和廣場啦。如果向南向走嘅話咧，就上翻我哋嘅南外環路啦，即刻就去翻高速，可以去港珠澳大橋啦，同埋往深圳走咧，亦都只需要50分鐘就係翻到去我哋關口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南區嘅呢一個天虹廣場啊！哇！呢個係一個市中心位置，居然咧就可以買到一個30萬就100方嘅一個單位喎，係咪覺得好神奇咧？咁我哋上單位之前咧，我哋先睇一睇我哋呢個商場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有麥當勞啦、喜茶啦、星巴克啦、大家樂啦，同埋霸王茶姬等等好多嘅一啲飲食店咧，都喺我哋呢個商場嘅外圍包住嘅。咁今日嘅話，同大家再睇一睇呢個商場有啲乜嘢咧？佢非常之旺嘅喎，我哋一齊入去睇一睇啦。嗱，咁一樓我哋見到，哇，有披薩客啦，哇，零食店啦、雪糕店啦，仲有好多嘅日常所需嘅衣服啊，都可以喺度買到嘅噃，好方便。咁呢個咧就一層嘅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就上2樓去睇下啦。2樓嘅話主打就係一個生活超市。咁我哋雖然話30零蚊買間100方啫嚇，但係都要生活㗎，都要買餸㗎，係咪？嗱，榴蓮西瓜係咪咩水果都可以有㗎？同埋咧，我哋呢個超市咧，天虹超市佢有個好處就係到晚黑食完飯5、6點啦，你過嚟散步行街嘅話咧，佢會有好多打折㗎，因為佢要清晒你今日嘅一啲菜肉啊，咁樣第二日咧又入翻啲新鮮嘅翻嚟，所以咧到時住喺呢一邊嚇，咁晚黑食完飯就過嚟買一下咯，都幾好㗎。嗱，嗰邊啲水果啊、零食啊、蔬菜啊乜都有嘅，仲有啲進口嘅一啲食物都好多喺呢一度嘅。嗱，除此之外，2樓仲有好多咩雲南米線啊、咩小食啊、快餐啊，同埋嗰啲蛋糕啊，都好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3樓睇下。3樓主要係親子樂園比較多啲，如果有小朋友咧，真係好開心嘅。嗱，3樓嘅話咧，咩兒童嘅創意 DIY 啦、電玩啊、動物園仔啊、嗰啲軌道賽車啊，你睇，如果有小朋友真係好鬼開心㗎。哇！真係如果平時咧一家5、6口一齊過嚟玩咧，真係玩足一整日都玩唔晒嘅呢個商場。哦，仲有瑜伽啦、健身啦，好多大人咧可以一邊瑜伽做運動啊，咁小朋友喺出邊玩話都幾開心喎呢一層。仲有啲床上用品啦，平時如果生活所需咧，即係呢個商場係已經俱全晒。上到4樓啊，開心啊，好多嘢食喎！你睇，哇，椰子雞啊，仲有日本料理啦、三文魚，韓國料理啦、東北菜啦、川菜啦，哇，真係好鬼多嘢食啊！如果懶得煮飯嘅人真最中意係呢一層啦，你話係咪啊？仲有一間咧飲茶㗎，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嗰邊咧大概50零蚊一個人咧，就已經食到好正㗎啦！哇，仲有一個朝鮮族嘅自助烤肉喎，真係 buffet 喎，有冇人中意食肉啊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真係好正，隨便食。哇，啱先問咗係59蚊一位喎，隨便食，食到飽為止，正。咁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飲茶啦，都好抵食㗎。你睇70幾蚊2斤，蟹都係90幾蚊2斤。哇，呢啲生蠔39蚊一打，超正。嗱，呢邊嘅話咧，就平時個50零蚊一個人咧，真係食到好飽㗎啦嚇，扶住長走嗰種。嗱，咁如果話中意呢個商場嘅話，真係要一齊去睇接下嚟啲單位啦。30幾萬咧住100方喎，60幾萬已經住到160方啦。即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上睇樓啦 ，Let's go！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樣板房4樓呢一度嘅，咁呢度全部咧都係複式單位嚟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講緊咧4樓，但係其實咧同人哋7樓同8樓差唔多嘅一個高度，風景一陣啦，可以一齊睇睇都唔錯。然後呢度咧佢好多則俾你揀，但係每個則咧數量都好少，有108啦、110幾啦、130幾咧，亦都有160幾，好多則數俾你揀嘅，就睇翻自己預算，由30幾到60幾之間都有嘅。咁我哋而
家咧就取咗個中間嘅，咁就係138方嘅一個單位嘅。咁今日我哋睇嘅咧全部都係現樓，所以眼見即所得。而家見到入到嚟啲電子鎖啊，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就右手邊就係洗手間啦。嗱，洗手間可以睇到佢都好大下㗎。佢冇幫你做乾濕分離，其實係因為呢個洗手間真係好大，你即使唔做呢個玻璃咧，都完全係唔會話灑到成間廁所濕晒㗎。所以嗱，當然啦，你話中意做叫 Yoyo 幫你補翻上去都得。咁其實唔做都冇問題，因為廁所真係好大嘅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佢係個開放式廚房。其實咧，如果有人介意都唔使驚喎，因為我哋見到廚房延伸出嚟嘅呢個餐廳位咧都好闊落。如果你話想做封閉式廚房，到時叫 Yoyo 幫你做翻個玻璃間門咧嚟間翻一個封閉式嘅一個空間，亦都完全可以夠晒空間，因為真係好闊落嘅。嗱，我哋見到佢開間咧係講緊有3米咁大嘅，真係超闊落。嗱，咁我哋再行過嚟睇下佢嘅客廳。客廳去到門口嗰度一直延伸過嚟咧，講緊係8米嘅一個大開間，所以其實咧佢總體係好闊落。喺呢個3米半乘8米嘅空間裏面咧，佢有個餐廳啦，仲有一個上2樓嘅一個樓梯俾到你嘅。喺個樣板間咧，佢放咗個68寸嘅一個電視機啦，跟住再放咗一套非常之靚嘅 sofa 同埋茶幾喺度，都好大。放完之後咧，都感覺上好似平時我哋睇大平層嘅嗰種1200尺左右嘅單位嘅，佢嗰種大廳先有呢種咁闊落嘅感受㗎。陽台嘅都係一個4開門嘅一個大陽台，行出嚟，哇！唔係講笑啊！平時啲大住宅咧都可能冇咁闊啦。嗱，佢已經去到成1.8米嘅呢個闊度，然後咧嗰個開間咧都係同翻我哋廳咁上下嘅。呢度咧就有一個柱嘅，會細翻啲，但係嗰個位咧係攞嚟俾你放洗衣機擋住啲落雨啊，遮風擋雨用嘅，都非常之好。嗱，我哋睇到佢放咗茶几之後，仲有成1.幾米嘅空間，好闊好大嘅一個露台嚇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呢個公寓咧係2層。平時一般嘅公寓講緊4.5米嘅，呢度咧係5米，依家超高啊！所以我哋啱先喺客廳度係咪完全都冇 feel 到任何嘅壓抑啊？嗱，Yoyo咧係去到成1.7米嘅高㗎，我哋行翻入去睇下，哇！真係舉高手都摸唔到上邊嘅，所以就算你1.8米、1.9米咧，完全都唔會話覺得呢度好窄嘅。咁我哋咧嗱，呢度咧就係1樓嘅一個靈動空間啦。瞓覺咧就係喺2樓嘅，2樓咧佢就係2個大房間，你一齊上去睇睇。嗱，喺呢度行上去就可以啦。嗱，我哋上到2樓之後咧，佢分佈左右兩邊各一個大房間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小房間啦。哇！小房間佢居然放咗個1.5米床，3邊落床嘅同時，依度其實淨落嘅都有1.5米闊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一個好秘密嘅空間係完全100%送俾你㗎。嗰度你絕對可以放一張 king size 嘅床都係可以，但係你都可以攞嚟做收納啊、儲物啊嚇，剩翻啲一格格嘅嚟放嘢都可以，或者咧有小朋友嘅話俾佢喺嗰度瞓，佢絕對好中意個位置㗎。哇！呢個係小房間啫噃，我哋再睇下大房間，哇！真係好大啊！呢個咧佢首先咧個方向係同主露台一樣嘅，都有窗可以開嚟對流嘅。然後咧又有飄窗，又係送嘅，哇！送嘅位真係相當之多啊！然後我哋見到佢放咗個 king size 嘅床之後咧，當然啦，3邊落位係小 case 嚟嘅啫，因為呢一度咧講緊係138方，2樓嘅話講緊有60方左右嘅一個空間，只攞嚟做2個大房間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位置都成1.8米有多嘅。咁你諗下，你放晒所有嘅衣櫃又好，儲物又好，都係仲係好多位置，超級大嘅一個房間嚟嘅。咁呢間咧佢就唔係最細間嘅，講緊138方，價錢嘅話咧就喺度40-50萬呢個空間嘅。如果我鏡頭子街谷方話，我想平啲㗎，唔緊要，因為佢仲有細啲嘅108方㗎嘛。咁嗰邊嘅話咧就講緊30幾萬就可以啦。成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，但係佢就同樣地咁樣縮減咗一啲方數落嚟。你諗下，而家我哋見到都超級大啦，哪怕你少翻啲啊，其實冇咩 feel 嘅。咁如果話預算比較少嘅話咧，我哋就去睇細嗰間啦。但係如果預算稍微多啲，我話50-60萬都可以接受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一間更大、更明亮、更正嘅，亦都係 Yoyo 最中意嘅一個單位。所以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睇下 Yoyo 最中意嘅係乜嘢單位啦。Let's go！
嗱，而家我哋嚟到一間168方嘅一個都比較大嘅一個單位，一齊嚟睇睇下。入嚟首先呢度就係洗手間，係有窗㗎。呢個係明衛嚟嘅，咁佢都係比較大啲，我可以行入嚟俾大家感受一下。嗱，入咗嚟之後，都好多位置，好長好闊落下嘅，行幾步先可以行圈嘅。咁裏面咧都係而家整好晒啦，因為全部都係現樓嚟嘅，即買下個月就可以入住啦。非常之而家你見到嘅都係包裝修同埋交付標準咧。嗱，呢個抽油煙機啊、洗手盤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咁呢個廚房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嚇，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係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同樣都係嗰句咯，如果有人話中意封閉式廚房嘅，完全冇問題嘅，呢個夠晒位置俾你係做翻一個獨立式嘅廚房嘅。但係如果話想通風啲嘅話咧，就咁樣打開咗佢，其實都仲舒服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我哋生活露台啦。哇，生活露台超大啊！你睇，分分鐘係人哋嘅一個主露台都冇佢咁大啊！就生活露台講緊4米半嘅一個長度，真係超級大。咁到其時你話搞衞生又好，攞嚟曬衫種嘢都完全係好多位置俾你放到嘅。哇！咁我哋睇下大廳，哇！拉長啲睇下，哇！好大啊！呢個餐客廳一睇嘅空間係講緊係7米乘4米半嘅一大橫廳。所以話真係呢個廳咧係真係超級闊落，你無論放幾大嘅梳化，幾多巨型嘅呢啲家具喺度咧，完全都放得落，有少少別墅嘅呢種感覺啊！真係非常之大，同埋你可以完全係放一台100寸嘅電視機。呢個廳真係超級大，完全係人哋講緊平時嗰啲真係1500-1600尺嘅一個大單位先至可以擁有咁大嘅廳㗎。但係呢度嘅話咧，價錢係講緊60幾萬，就可以喺市中心咁繁華嘅配套地段咧，就可以擁有一個咁大嘅客廳嘅一個單位，就係咪超級爽咧？咁我哋再睇下露台啦，露台都好大氣㗎，唔係講笑啊！哇，好闊啊！5.2米嘅高度，同埋一個4米半嘅一個長度。因為呢邊我係講緊1.3米嘅一個闊落，而且咧同啱先嘅生活露台，如果全部打開晒呢個窗對流嘅情況下，你成間屋真係好通透、好舒服，完全話你冷氣咧可能都唔使開咁多日子啊！即係如果話真係對於屋企舒適度比較強烈嘅人咧，我真係非常之建議你揀呢一個單位。嗱，樓梯咧就喺呢個中間上去嘅。咁而家呢個時候又有一個疑問啦，因為我哋視頻裏面好多係想退休養老嘅一啲街坊嘛，唔使擔心㗎，因為呢度位置好大，你完全咧可以裝翻一個升降機啊，即是一個 lift 啊，因為我亦都已經有業主咧已經成功安裝咗啦，到期時嗰度都可以幫你整翻個嘅，完全唔使要擔心話因為行樓梯可能膝頭唔好呢件事。咁電梯嘅價格咧都係講緊3萬蚊起步就可以擁有啦，非常之抵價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2樓睇下房間先，都好有驚喜㗎！嗱，上到嚟2樓咧，佢呢個位置仲有一個空間可以攞嚟裝翻個櫃啦、收納都可以嘅，唔使浪費咗佢嘛。咁我哋先睇下小房間先啦。嗱，呢邊，哇！睇下小房間幾大，要跑步先可以行到過嚟嘅噃。你放一個1.8米嘅king size嘅床咧，可能放2張都放得落喎。講緊小房間啫而家，同埋一個好開心嘅事就係咧，佢有2個大落地窗喎。仲係全部都可以開窗通風㗎！哇，你見過有咁多窗嘅房間未啊？呢間屋咧住落係真係感覺係一定係非常之正㗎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再睇埋主人房先，就喺呢個對面嘅，呢度就得2個房間，所以哇有回音㗎講嘢，超級大。你要放3-4鋪床都放得落，唔係講笑。甚至咧有好似話間多一間房間做成3個房間、4個房間，完全係可以做得落，因為呢個房間真係超級大。平時我哋拍片咧都見唔到咁大嘅房間㗎，而且而家銀碼咁低喎，60幾萬買咁大嘅房間，你話超級正係唔係啦？同埋咧佢都係同樣方向望出去啦，都係比較舒服嘅，無遮擋嚇，同埋有啲綠植喺度，仲有好大風㗎，而且佢呢啲咧都係可以全部開晒窗嘅，俾你透氣嘅。嗱，飄窗係100%又係送俾你嘅。咁而家呢度咧講緊住係160方，即是去到1600幾尺啊。但係總銀碼嘅話咧，講緊就60幾萬，超級抵。點解咁平？實有人喺度質疑點解咁平？因為呢個開發商佢請
清貨啦，呢個戶型最後一個啦，所以如果鏡頭前街坊中意嘅話咧，嗱打電話俾 Yoyo 即刻派車去到咧香港屋企樓下免費接嚟現場睇樓，最後一間事不宜遲，快啲打電話俾我啦，90672757，拎住手機快啲打俾 Yoyo啦。嗱，今一期視頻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嗱記得點翻個 like 俾 Yoyo，同埋加翻個關注我哋幸福家啦。咁下一期嘅話咧，可能仲有其他嘅特價優惠俾到大家睇㗎。咁今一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